各位豐都嘅市民，大家好，我係 Mr. Man 3423，今次就想同大家去睇下執相嘅流程。上次影完呢輯相之後咧，好多師兄咧都問我，即係其實咧有咩實質嘅意見可以俾到佢哋，尤其是咧去玩呢啲水花，好似好難掌握嘅嘢。其中一個咧，我想提大家嘅就係咧，首先咧影相咧，我哋要轉一個影相 setting 咧去 RAW 檔，咁佢咧方便咧之後去執相。我哋一陣間咧會去睇多啲點樣去調校嗰啲設定。另外一樣嘢要去注意嘅咧，就係其實係個快門速度啦。譬如快門我呢個係比較慢咧，1/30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咧好似有拉絲嘅效果，啲水花彈完出嚟咧係好似一條條線出咗嚟嘅。咁如果你快門夠快咧，可能你可以 capture 到咧一粒粒嘅水花都未定嘅。咁所以呢個就視乎大家咧去影相嘅 setting 係點樣去校啦。咁第二啦就係咧佢灑水嘅嗰個地方，有好多時咧，譬如灑水落去咧，如果你係射落去佢嘅手臂啊、大腿啊呢啲位咧，佢會反彈嘅情況咧亦都有唔同。呢一張相咧，我明顯咧就係灑落去咧個地下嗰度，咁咪反彈翻啲水花咧，就變咗呢個好似爆炸嘅效果啦。好，咁我哋咧落去睇下點樣去執呢張相啦。咁首先咧，我哋去執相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去呢一個位置度咧，去揀翻咧一個correction， 就係將佢咧相機同埋支鏡咧佢有嘅扭曲咧去減翻低先。呢個最容易做噶啦，咁我哋揀翻兩個 tick， 咁咧就去減低翻佢個畫面扭曲。另外啦，我哋去睇咧，去揀呢個 camera profile 呢樣嘢，咁咧就去調校翻咧你嘅色水。譬如咧呢一個係可以去調校翻你想相機影出嚟嘅時候，或者你相機睇落去嘅效果嘅時候咧，咁樣揀翻 camera standard。你可以按住你自己喜好咧，譬如你係想影一個 portrait， 即係人像嘅時候咧，咁佢會自動幫你調節翻咧啲色水係比較濃郁啲嘅。咁我哋咧呢度亦都可以調校少少咧個濃郁度，我哋想佢藍色多少少，我想有多啲氣氛感。我哋去翻出邊呢個位置啦。首先 white balance 呢樣嘢咧，就係好多時咧影相嘅時候你可以 set 定嘅一啲設定，我哋因應自己個喜好，我哋可以再調節。咁我大約咧想可能個temperature 去到大約4500呢個位左右啦。好啦，至於咧光暗咧點為之一個好嘅光暗程度咧，其實咧就睇下咧，因為譬如光得滯嘅地方，我哋想 show 翻多啲嘅 detail， 咁呢個時候咧你就要 adjust 咧個光暗度去調校翻，等佢咧可以 show 翻啲 detail 出嚟啦。我 exposure 依家好明顯咧係過光，咁我就拉翻低個 exposure 啦。咁個 contrast 不嬲影人像咧個 contrast 如果越大咧，咁其實都會越個視覺感覺係好嘅。咁我會拉翻高少少個 contrast 啦。首先將 highlight 同 white 去減低，咁之後我哋再將 shadow 同埋 black 咧去校翻高佢。咁你見到明顯咧個影像咧已經係將嗰啲黑色暗位同埋光位咧都係可以暴露翻多啲個 detail。咁你睇下你想拉到幾盡，亦都冇乜所謂，都係因應你自己喜好嘅。clarity 咧就係清晰度啦。咁其實同對比度有少少相似嘅個效果。咁但係咧，即係推翻高佢呢個，咁你會見到咧多啲嗰啲細節位出翻嚟。至於顏色啦，濃郁度咧有 vibrance 同 saturation 呢兩個唔同嘅方面嘅。咁 saturation 係個飽和度，但係咧通常較 saturation 咧反而會令到成件事咧係假啲，而 vibrance 咧係會自然啲嘅。我嘅做法咧會係反而將 saturation 減翻低，而將 vibrance 推高，咁佢咧濃郁得嚟咧係會相對自然多少少嘅。好，基本設定咧搞掂之後咧，我哋可以落去另外一個位置咧，就係 detail。咁我哋將佢啲位置佢嘅邊緣位可以 sharpen 翻，去攞翻多啲佢嘅仔細嘅地方。咁同時間咧 noise reduction 就係將佢咧將相嘅噪音，因為 ISO 嘅高度啦，佢會有唔同嘅噪音出咗嚟嘅。咁我哋提高翻呢個 noise reduction 咧，去減弱翻咧佢嗰個噪音。好，至於另外一個 step 再做嘅咧，就係會 split toning。咁 split toning 咧，其實就係將咧成件相嘅作品咧個感覺個氛圍咧，去營造翻一個相應嘅顏色。咁譬如好多電影咧，例如 Matrix 啦，你會見到成個通咧其實係好綠色嘅，佢要營造翻個電腦電子效果。Matrix 嘅情況咧，我哋可以示範一下咧，佢會係將成個通咧變咗咁樣樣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譬如我哋今次想係藍啲嘅話咧，
我想營造翻一個藍啲嘅電影感咧，咁我會係咁樣去校翻，大約佢係呢一隻色。咁同時間都係嗰句啦，都係因應自己嘅喜好，大家可以去調節啦。好，整體嘅基本執相咧就係去到呢度啦。咁我哋咧就可以落下一步咧去整發光眼啦。首先咧開咗張相嘅時候咧，第一步咧我會去做嘅就係，反而我係會中意咧去 crop 緊咗張相先嘅。咁因為唔同嘅情況咧，我會覺得咧可以先 crop 咗張相，或者咧去留翻遲啲先 crop。通常 crop 咗張相咧，因為我想視覺上可以已經感覺到我想要嘅嗰個成果。好，接住落嚟啦，我哋咧可以去翻做一個發光眼嘅程序。咁詳細嘅程序咧，你可以參考翻第一條片。咁我亦都會有教咧，即係一個5分鐘去做發光眼嘅效果。咁今次咧，因為電王其實佢發光眼咧嘅情況係好少嘅，你睇翻佢出戲入邊。咁所以咧，反而電王咧，我唔會做太濃郁嘅呢個發光效果，主要都係做 decay 嘅啫。咁首先我哋開一個新嘅 layer 啦，去揀翻 overlay。咁咧，我哋可以去揀，幫佢打翻個光嘅底先。好，之後咧就將呢個 layer 咧再複製一次。咁之後再開一個新 layer， 去揀翻 soft light。咁我哋咧去揀翻佢綠色。咁而隻角咧，我哋油翻黃色俾佢。咁都係嗰句啦，我哋睇翻整體效果如何先。如果覺得咧佢太光啦，咁我哋可以將佢呢啲 opacity 去減翻低，佢透明度減翻低，咁去做翻你相應想要嘅效果啦。咁由於呢個嘅環境光咧，比起之前嘅相咧，佢係相對地係光嘅，咁所以你應該咧佢嗰個反射光啦係會相對地弱啲㗎。咁但係我哋都做少少俾佢啦，咁之後我哋可以之後減弱翻嘅。咁你譬如佢一隻眼照到呢把劍嘅位置，係應該會有少少綠色啦。好，今次我哋去帶大家做一個新嘅嘢，就係因為譬如咧喺呢個情況底下咧，我哋見到佢嘅綠色咧都好密，即係好集中嘅。我哋可以透過一個方法咧，就係將佢咧去校呢個 blur， 去校翻呢個 Gaussian blur， 咁去將佢蒙翻去咧，去 blur 翻佢呢個發光位咧，咁佢就令佢啲光咧散翻啲啦。咁咧就會舒服啲啦，冇咁 artificial。校完發光眼咧之後，我哋亦都可以去做一樣嘢咧。因為我哋當放大咗張相之後咧，我哋發覺其實好多位咧都原來有啲朦朦地有啲震咧。我哋可以試下將呢個相咧去校翻一個 shake reduction， 咁就去減少翻咧嗰時我哋影嘅時候嘅一啲手震。咁出到嚟咧，見到咧其實佢鋭利度咧比起之前咧係已經亦都鋭利咗啲嘅啦。搞完呢兩樣嘢咧，我會最尾咧，因為想再濃厚翻個電影感咧，我會去整翻個 photo filter 俾佢嘅。咁啊，將個主題咧變翻我頭先所講，我想要藍綠色所有少少嘅。咁啊，加翻少少所謂我形容佢為氛圍啦，佢氣氛。咁我會再將呢個 opacity 調校。咁啊，最尾加翻自己嘅一個水印落去，咁一張作品就大致上係咁就完成噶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今次呢條片嘅分享呢？如果大家中意嘅時候，麻煩俾個 like， 同埋分享俾更加多朋友睇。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同埋去留意我嘅 Facebook 同 Instagram 嘅動態啊！靚相唔識影，你未試過你又點知道？我係 Mr. Man 3423，我哋下條片見，拜拜。